咁咧就我哋睇 M14。咁其實咧，亦都頭先阿 Pat 開場白講得好好啊，就係話其實今次 M11同 M14咧，雖然由2023年6月會計師公會咧就已經第一次出 hot topic list，但係今次大家留唔留意到望落去咧，好似點解有啲人 pass paper 又冇喎？咁我就想而家即係用少少時間俾啲 input。咁講完咧，亦都呼應阿 Pat 頭先講啦。梗係希望你今次2025年10月真係一 take pass， 即係因為我哋真係教你哋咧就係啲 exam tech list pass， 但係去到2026年6月或之後，到底多咗一年新嘢，點解我哋國際稅嘅轉變會影響咗香港稅，而香港稅亦都會影響咗啲 accounting standard？嗰個咧就陣間講，一陣間要叫講少少咧，要聽叫你即係俾少少 insight 落去，因為好多人唔知啊，好難嘅嗰啲咁多嘢 update 咧，係因為 international 嗰邊嚟 update 緊。係啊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今期係2025年12月啦。咁你讀到嗰個 cut off of 個 tax regulations 咧，其實就係讀到2024年嘅5月31嘅啫。咁即係話我哋今日已經係幾時啊？今日已經係2025年嘅11月15啦。咁即係有成年幾嗰啲佢唔考得你住噶嘛？好啦，我哋首先咧嗱一嗱，其實大家有冇留意一樣嘢咧？佢唔係用嗰啲 alphabetical order A、B、C、D 咁排，咁係有個玄機㗎。因為喺過去咧，通常早段嗰啲咧就係 Section A case studies 50分，即係一個 mix of 例如大陸稅啦、香港 property tax 啦。但係你留唔留意到咧？第一個 topic。好多人見到呢個 topic 咧，就已經覺得哇，佢想問啲乜咧 ？Tax and business analysis， 關於 merger and acquisition transactions， 收購合併。大家你知唔知啊？就算連 Big Four firm， 其實佢哋都要單獨整一條 team 做 M&A 㗎。因為而家嘅 specialization， 可能你淨係識 transfer pricing， 你淨係識大陸稅嘅 individual income tax， 陣間我哋都有 individual income tax。所以啲人就話啊，咁即係乜咧？嗱，當然啦。我梗係有教呢一啲啦，因為講真，我咧頭先都講過噶嘛。我除咗教 QP 咧，其實我都仲有喺唔同地方或者大學裏邊咧，種種稅我都有教。頭先我哋剛才咧，我咧就有講過我種種稅，即係之前個版啊，我哋種種稅都有教。你知唔知咧？佢哋碰到呢個 merger and acquisition， 就算佢係做稅喺 Big Four 都係難噶。仲有business issue。我俾啲 input 大家，你諗下啦。如果你係 merger acquisition， 你諗下你啲 asset side asset 啊，我哋有分乜嘢啊？3大類型。第一，你要諗 trading stock， 呢啲肯定我哋個課程就 fit in 俾你啦。你好簡單啦，咁你譬如你 acquire 啲 trading stock， 你嘅 profit tax treatment， 你 dispose 嗰個又點咧？第二啦，我哋有 plant and machineries， 嗱，呢個難好多噶噃。你記住，你有時你買賣一啲 used 嘅嘢，到底你點樣攞嗰啲 depreciation allowance？ 仲有第三 building structures。所以好多時咧，其實咧，我教我啲學生除咗 fit in exam techniques 咧，教埋佢點樣寫落 answer book。我有個 approach 噶，因為個 approach 咧係課你好容易。正所謂快靚正咁寫落去，所以你記住，你今次呢度咧，你要最少諗到 at least 呢幾樣嘢。嗱，好簡單啦，譬如你 cash， 你 transfer 啲 cash 冇 tax implications 噶，你 transfer 啲 receivable， 你唔計 bad debt 嗰橛啦，你都冇嘅。但係呢3樣嘢就要考慮啦。不過頭先我咪講過嘅，佢唔係由 A、B、C、D 咁排，你見唔見到呢2個 topic 佢係咁樣排噶？Amalgamations 嗱，呢一啲咧係從來都喺 M14或者 Module D 都未考過，